其實上一年我已經聽過關於 Marca 呢個組織嘅，咁一開頭本身我諗住報名個比賽嘅，但係就嗰陣時知道有呢個比賽嗰陣時已經太遲啦，已經大概仲有一個星期作曲時間，咁所以就好遺憾參加唔到啦。咁但係我就受到老師推薦咧去嗰、那個走進錄音室，咁我就喺嗰度就知道 Marca 係個咩組織，之後我都好想參加呢個比賽，之後就知道今年就參加咗啦。之後今年都係老師同我哋講關於呢個活動，咁都好提倡我哋積極去參與啦，係啦。其實我就覺得得獎就其次啦，但我覺得最重要咧就係從中攞到嘅經驗，即係我一直可能個腦入面都有好多唔同嘅 idea， 咁但係咧，我發現咧，其實原來要將佢表達出嚟，要寫出嚟係一個完全唔同嘅體驗。咁我就由呢個比賽中學到好多體驗，都好榮幸攞到呢個獎。我就用咗大概半個月到一個月啦，咁就一開頭就真係坐喺個琴前面，之後試下音，試下 chord， 就諗下個 melody 應該點樣。咁之後其實係難嘅，因為即係我自己就中意 jazz 嘅，咁我就有積極去研究下 jazz theory 啦。咁我就因為我反而覺得咧，就知道嘅嘢越多，咁你就反而好難可以將佢融合一齊。我想問個問題咧，就係、是你覺得你嗰份譜如果俾另一個鋼琴家彈出嚟嘅效果係咪同你一樣㗎？我覺得我寫嗰份譜咧，就可能有啲地方我冇寫到嗰啲手法啦，因為始終份譜係我自己寫嘅，咁我清楚知道我自己想點。咁可能如果再補充一下，即係寫多啲 description 啊，或者加埋可能 pedal 上去，咁就可能易理解啲。咁但係我覺得個感覺應該，如果俾第二個人彈，應該都會 get 到咯。我都是今年畢業的，我就出國讀書的，咁所以很遺憾就冇得再喺呢個平台度作曲啦。但是我升學的方向都是向音樂呢個方向嘅，所以我應該遲啲都會有很多機會去創作不同的音樂，之後都會想嘗試下不同的曲風啦。